大家好，今集係 Y 乘測頻道，今集就會介紹呢個嘅80M D3933嘅 HK1 去尖沙咀碼頭嘅，係咁就9巴由香港啦，就1:120 size， 12米車，都係呢個4HK啦。80M 同埋D3933聯版，咁而家就開盒啦。咁佢都有個封套封住啦，但係唔知點解呢度凹住。咁就開埋個封套啦，俾大家睇下。架車就係咁啦，白色。白色嘅呢部。夜遊，你哋唔知睇唔睇得清啦？咁車牌就係 TK4426啦，好似我上次打嗰屆。咁呢度都有啲欄杆咁嘅嘢啦，但唔知點解前面都有，正常前面應該係窗嚟，呢個上面有個頂窗啦。後面就係咁啦，同普通 MMC 差唔多嘅尾啦，咁啦，咁就冇廣告嘅呢部，咁佢就有賣熱狗色同埋普通嗰兩隻紅色同埋金色嘅，係啦，咁就啲燈啦，有層次感，呢個手指可以插咗落去。就係咁啦，咁今集就會介紹咁多，咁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咁今集就咁多啦，拜拜。